咁多位觀眾，唔好一咳就嚟飲咳藥水。導演，你咳啦？咳都有好多種㗎。喺中醫入邊咧，即係咳嗽咧係一個幾大嘅一個病嚟嘅。有陣時食咗藥之後，仲咳得嚴重咗。Why？我哋中醫治療好強調一樣嘢叫邪有出路，邪有出路就係要向外散發。咁然後呢樣嘢佢宣肺嘅嗰方面咧，就係將成個氣機向上提打開，同埋要清理痰熱。所以大家記住，唔好嘅嘢千祈唔好收埋。經過嗰段時間，痰液排出嚟之後，然後慢慢發現係越嚟越少啦，或者慢慢變透明嘅話咧，係一個症狀好轉緊嘅跡象嚟嘅。